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有觀眾咧就想我介紹一下廣州嘅亞一鮑魚。亞一鮑魚最近咧就喺黃沙碼頭度開咗新店喎，咁就肯定要嚟試一試噶啦。Go go go！呢度係廣州地鐵1號線或者6號線嘅黃沙站。我哋咧響 F 出口嘅呢條地下通道度左轉，就可以過到沙面嗰邊嘅出口噶啦。出嚟之後呢邊就係沙面道啦，有好多歐式建築，我都詳細介紹過好幾期啦。而呢條橋行過去呢，就係黃沙碼頭啦。而右邊呢度呢，就係舊嘅黃沙水產市場啦。舊黃沙水產市場嘅改造，我哋就以後影片再詳細介紹啦。我哋今日呢，就先去介紹改造之後嘅黃沙碼頭。咁呢度呢，其實喺路口度有幾間酒店嘅，不過環境都係麻麻地嘅咋。勝在就交通便利咯，同埋就係喺年初一煙花匯演嗰時呢，可以入到呢個區域，但係都入唔到元江邊嘅，嗰邊係另外一個要抽籤先中到嘅區域。依家黃沙水產市場就改造成咁樣啦。咁依家呢係作為咗一個美食集市㗎，外面搭咗一個鐵架嘅。依家呢就叫做黃沙上岸市集。呢度呢，我哋就以後影片再同大家介紹啦。我哋呢條路一直行落去，左轉就可以去到黃沙碼頭噶啦。難得好天氣，今日好曬啊！咁其實已經進入咗呢個龍舟水嘅時間段啦，所以最近呢係比較多落雨㗎。咁啊建議一定要帶遮出街，因為一落呢分分鐘落嘅係大暴雨啊！咁已經見到亞一鮑魚嘅路標啦，咁我哋就行過去啦。行過呢條橋就會見到黃沙碼頭噶啦。呢條橋咧係可以通電雞嘅，所以行嗰時咧就唔好咁大安旨嘅，要係咁依注意一下。旁邊嗰半邊路咧都已經停滿晒電雞㗎啦。咁喺呢個角度望過去咧，係會見到三館合一同埋嗰個起緊嘅萬象城㗎。睇得出啦，呢度視線係比較開闊㗎。日落時段咧可以過嚟睇下日落嘅噃。好快咧就行完咗呢條橋㗎啦。依家開咗唔少嘅餐廳喺度㗎。哇！最醒目嘅梗係亞一鮑魚啦。亞一鮑魚所在嘅呢座建築呢，就係黃沙碼頭啦。咁改造之後嘅黃沙碼頭呢，係叫做沙面之舟嘅。我哋就先介紹咗佢上面嗰間咖啡廳先啦，好出名㗎。出名呢係因為呢間咖啡店嘅裝修係非常之勁，係好靚嘅，所以吸引咗好多後生仔女過嚟打卡影相㗎。咁佢係喺2樓同埋3樓嘅，就只可以行樓梯上嚟嘅啫。一路睇住船，一路嘆咖啡，環境係一流嘅。咁行到入嚟用餐區呢度咧係有空調嘅喎，所以咧就唔使怕會熱親嘅，係好涼爽嘅，空調都幾猛㗎。咁佢係數碼點餐形式，就比較新式嘅咖啡店咯。如果係借得現金嘅話，建議就去前台度問一問。環境真係好好㗎，吸引咗好多後生仔過嚟㗎。咁佢咧係仲有3樓嘅喎，3樓咧都係咁靚㗎。咁依家啱落完雨啊，所以地板咧就有啲濕㗎啦。但係都幾搭啊，同呢個環境好正咯，好風涼啊！唔係太曬嘅時候咧，過嚟坐坐真係好舒服㗎。哇！如果坐呢個景度睇日落，係咪真係好無敵咧？正到痹啊！點解工作日都咁多人咧？係因為依家咧係有唔少嘅係使喺辦公室度翻工嘅工種嘅，所以咧好多人都會喺呢啲地方度做所謂嘅第三空間咁樣㗎。所以咖啡店咧就咁盛行啦，亦都咁多人。仲整咗啲沙地啊，擺咗啲沖涼板喺度，真係好有 feel 㗎。呢個無敵大江景，只需要一杯咖啡嘅錢就可以享受佢幾粒鐘啦，係咪好正咧？除咗嗰間咁靚嘅咖啡店之外咧，仲有一間咖啡店喺度嘅。咁佢風景咧就差少少，挨住沙面島嗰個立體停車場㗎。咁黃沙碼頭呢度咧，依家都仲係有輪渡嘅喎，2蚊一次，淨係可以去對面嘅三館合一碼頭㗎咋。咁至於珠江夜遊嗰啲路線呢，好似就已經刪減得七七八八㗎啦。有需要都係建議上官網嗰度睇一睇，臨出發之前 check 定先，因為呢線路咧成日變㗎。順手咧，黃沙碼頭成個翻新咗㗎，所以啲路啊、牆啊，全部都係好新淨、好乾淨、好企理㗎。咁我哋今晚要食嘅呢，就係呢間亞一鮑魚啦。亞一呢，就係香港富臨飯店嘅創始人楊冠一，佢最擅長嘅呢，就係煮鮑參翅肚啦。特別係煮乾鮑啊，所以佢咧就有鮑魚大王呢個稱號啦。廣州亞一鮑魚同香港富臨飯店呢，只不過係同屬一脈㗎咋。雖然呢就有楊冠一嘅授權，不過兩間呢係獨立經營嘅喎。
香港富臨飯店咧就係由邱偉廉負責行政，楊冠一嘅大徒弟黃龍濤咧就負責廚房嘅。而廣州亞一鮑魚咧就係由楊冠一嘅2個徒弟管理，吳培基負責行政，邱志華咧就做總廚，徒孫郭金泉咧就做總教頭。聽講標準咧就係同香港富臨飯店一樣嘅。今日就睇下出品究竟係點樣啦。呢個外邊咧就裝修得幾靚嘅，仲種咗好多嘅玫瑰。咁入到嚟咧就會感受到佢強勁嘅空調噶啦。都幾靚喎！廚房咧就喺餐廳中間嘅明廚，睇得到佢係整緊咩㗎。咁有冇開袋？估計可以裝嘅，但係如果真心要匿埋嘅話，都係得嘅。嗱，用餐環境係咁樣嘅，落地大玻璃，所以好光猛嘅。佢呢個用餐環境，如果年初一夜晚個餐都開嘅話，估計係可以直視呢個年初一白鵝潭嘅煙花匯演嘅喎。嗱，睇睇係正對住三館合一㗎。靠左少少嗰度咧，往年咧就係擺嗰幾隻煙花船嘅地方啦。所以如果佢係年初一有開晚餐嘅話咧，係睇得到㗎。嗰陣時嚟睇咧，就真係夠晒震撼啦。而呢個位咧就會變得好值錢㗎啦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。呢間餐廳咧係新開嘅啫喎，但係本菜單咧就已經好殘舊啦，睇下好多油漬啊。首先咧係有楊冠一先生嘅簡介嘅，大家可以睇睇嘅，佢係攞過好多獎啊，係一位好著名嘅廚師嚟㗎。咁之後咧嚟得呢度最出名梗係食鮑魚㗎啦，有日本嘅乾鮑啊、南非嘅網鮑啦、吉品鮑、澳洲鮑，仲有啲巨型鋼鮑添啊！價錢嘅話咧就由168蚊一隻到23,800蚊一隻嘅，全部標嘅都係一隻嘅價錢嚟㗎。咁除咗鮑魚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菜式㗎，各種嘅名貴菜式啊、名貴食材啊，都喺度揾到㗎。魚翅啊、燕窩啊，梗唔少得㗎啦。海參、花膠，簡直係呢度嘅拿手好戲啊！名貴海鮮都唔少㗎，全部咧都係標咗價錢㗎啦。咁佢所有菜式咧都係有配圖嘅，寫咗中文同埋英文啊，估計都大家睇得明啦。仲有啲比較貼地氣嘅炒菜嘅辣菜，各種嘅牛腩啊、魚啊、魚腩啊、雞中寶啊，反正就係唔少嘅菜式啦，肯定夠大家選擇㗎啦。佢呢啲菜啊，其實就70-80蚊到咯。普通嘅菜式咧，其實都唔誇張嘅。呢個亞一瑤柱砂鍋炒飯都係比較出名嘅，128蚊一例。咁仲有咧就係佢嘅甜品啊，都係啲燕窩啊、蛋撻啊咁樣嘅。咁啊睇住咗佢呢份菜單㗎啦。除咗菜單之外咧，喺美團上面都係有做套餐，仲有代金券添啊，折扣率仲要好大添啊！有需要嘅可以睇睇嘅。我哋咧係諗住會要呢個嘅423蚊嘅南非20頭乾鮑扣白天菇雙人。咁呢個套餐咧睇上就好抵食㗎啦，先400幾蚊啫喎，就已經有齊咗南非20頭乾鮑、魚翅、佛跳牆、龍蝦、花膠、叉燒、鵝肝同埋亞一炒飯，而且呢個炒飯咧係比較出名㗎。最後咧仲有個杏汁燉官燕添啊，睇落去咧真係夠晒豪華㗎啦，先至400蚊出頭，就睇佢有冇偷工減料啦。已經買好咗㗎啦，實付咧係415蚊嘅，買得早果然價格係會更加低嘅。精美涼菜一共咧有2份㗎喎。咁睇咗呢份雞腳先啦，雞腳切開咗嘅幾方便食，咁聞到有少少嘅香味㗎，都有膠質㗎啦，唔會太大隻嘅雞腳，個汁咧唔會太多嘅，咁仲滲咗少少嘅芫茜粒，個樣咧睇上都可以嘅，接受到咯，顏色唔會太過深。嗰份涼菜咧就係拍黃瓜啦，咁個汁咧係有啲紅油嘅，估計就辣辣地啦，試一試個味道咯。辣辣地黃瓜嘅清甜味，口感都幾爽啊！因為涼菜最勁嘅係份量好大嘅，因為佢上菜速度好快。叉燒嚟咗啦，好辣啊！食到最後好辣。試一試另外一個涼菜啊！佢呢個涼菜份量真係好大，攞少少醋醃嘅涼菜嘅雞腳咯，口感都幾好啊！佢啲雞腳有膠質啊，而且唔會太過腍啊，彈性好啊。一啲嗰種冰鮮味啊，或者係腥味都冇嘅，就係一個唔錯嘅雞腳咯，幾好食啊！亞一招牌叉燒一份咧係有4件叉燒嘅，仲有2件咧係哈密瓜嚟嘅喎。咁睇睇呢個叉燒啊，都幾厚㗎。俾大家睇睇呢個厚度係咪好厚咧？有少少窿邊位嘅，都唔係肥瘦相間咁簡單啦。基本上咧好似都係肥肉啊。靠近聞到嗰種叉燒香味嘅，關太嗰所有部分真係好蟹啊！
肥肉部分亦都係一啲都唔脆啊，就係一嚿肥肉咯，一咬就劈腍噶啦。有一個普通叉燒，你普通叉燒就叫普通叉燒算啦，唔好加招牌兩個字啊，會拆自己招牌㗎。不過呢個叉燒有個優點嘅就係佢係熱辣辣上嚟㗎，唔會太過甜嘅，調味就比較正常咯。同埋佢又會有少少嗰種燒味嗰種香味喺入邊㗎。呢個材料麻麻地咯，好普通啊。石鍋紅燒三寶翅同埋佛跳牆。沒有，一齊上咗嚟啦。之後咧，服務員會即場幫你落嗰個菜落去嘅，一個係香菜，一個咧有啲似芽菜啊。咁兩樣嘢咧都係一碗嘅啫。我同小伙伴分住食就得啦。大家點解成日覺得佢冇飯食嘅？佢有飯食㗎。OK， 唔該。咁我哋先睇咗呢個石鍋翅先啦。石鍋翅嘅顏色咧就比較深一啲嘅，咁樣比較濃嘅，有少少半透明咁樣嘅汁㗎。下邊呢啲梳咧就係翅啦。佢呢翅又可以喎，我又會俾即食嗰種，睇上去咧都靚嘅個樣。啲料都幾多啊，雖然好多咧係嗰啲唔貴嘅菇片咯，咁仲擺咗少少嘅海參條落去㗎。嗱，打豎切嘅一條條嘅呢啲海參啊，你睇得出啦，係完全冇釘嘅，估計就係經濟啲就俾禿參啊、肉參嗰啲咯。至於再差啲嘅就真係冇下限嘅啦。小似佢呢個品質啦，睇上去咧就唔似係嗰啲工廠統一水發嗰啲啦，因為嗰啲咧係會一直餵晒入味嘅，所以個顏色咧一般都保持唔到咁清嘅。係咪好壞啊？我畢咗一大根刺，哇！真係飆晒煙㗎！嗰個砂鍋熱到好似熔岩咁樣，咕嚕咕嚕咕嚕。等我攤多陣先啦。先飲到湯啦，有少少嗰種乾貨嘅腥味喺度咯，個質感唔會太過結嘅，飲落去嘅感覺都 OK 嘅，就係冇咩嗰種鮮啊香咯。試埋個翅，有啲涼心咯。佢自己發嘅翅唔係即食嗰啲，因為即食嗰啲咧，點講咧？嗱，形容一下俾你大家知。一般咧，我哋係按克數分嘅，即係浸開咗咁樣嚟計嘅。咁啊，如果浸開完咁大嘅呢，大概係250克，咁其實只需要85蚊人民幣嘅啫。咁樣係一位咁樣買嘅嗰份咧，如果圍到呢度，起碼係要咁嘅款嘅啦。咁佢呢度咧得咁細。咁如果係用嗰啲咧，大家就可以即係除嗰個成本就知，哇，就得嗰幾十蚊㗎。咁如果用自己浸嘅翅咧，好處係首先係新鮮啦，唔係長期咁樣喺個冰箱度冰住嘅，會新鮮啲，食落去冇咁多嗰啲撈教嘢，健康少少。之後咧就口感啦，嗰種翅咧睇起身就好排場嘅，但係先至80幾蚊就好排場㗎啦。但係因為佢長時間浸住，所以口感係好軟嘅，一啲都 feel 唔到咩叫翅嘅。而呢種咧係 feel 到，雖然佢針咧係比較細，針係好細，細到大家可以諗下屋企嗰張繡花針咯。就嗰條繡花針嘅感覺啦，就得咁嘅粗度嘅啫。但係佢都彈牙嘅，而且係有香味，亦都冇嗰種臭味腥味嘅，煨得係 OK 嘅，個汁都唔差嘅，即係食落去我覺得係接受到滿意到嘅，算係一個魚翅級別嘅入門咯。但係呢個門係真係有門嘅咯，唔係嗰啲食即食嘅，入完之後都好似門都冇一樣。呢個係合格嘅，冇問題。咁佢呢煲嘢咧，除咗有翅之外咧，仲有海參嘅。試一試佢海參啦。海參就差啲，首先揀嘅頭數太細，所以發完出嚟咧，啲肉係比較薄嘅，就冇嗰種好 Q 彈嘅感覺。佢就稍微有啲啲咁哚爽嘅海參咯，即係就會有啲無聊嘅口感咯，亦都冇嗰種深嘅香味咯，就真係比較嚟湊數嘅咯，就咁咯。不過都 OK 嘅，起碼個翅係比較誠意喺度嘅，話晒先400幾蚊。呢一份咧就係佛跳牆啦，金黃色嘅湯。嗰石鍋咧係非常之熱㗎，大家就小心啲，唔好掂到佢喎。咁擺咗有唔少嘅料㗎，嗱佢都係有魚翅㗎。咁之後咧仲會有一啲嘅花膠啦，仲有呢其他嘅海參啊，都係呢種比較名貴食材嘅佛跳牆嚟嘅，唔係嗰種素嘅齋嘅佛跳牆啊。金黃色嘅湯汁就比較濃嘅。呢個咧係海參，都切得幾大粒㗎，睇上去都幾闊啊。咁仲有啲花膠嘅，咁樣已經切到細細片嘅啦。睇厚度咧就麻麻地咯，不過都擺咗唔少料㗎啦。隨便擺起身咧，根都係呢啲名貴食材嚟㗎。稍微擺一擺咧，就已經傾咗咁膠喺度㗎啦。啲膠真係比較豐富㗎。佛跳牆咧就一定要有呢啲鮑參翅肚㗎啦。
先試咗佢嘅海參同埋花膠先啦。金黃色嘅湯咧睇上去比較靚，比較高檔。但真係好熱啊！飲咗佢汁先。哇！佢呢個就唔得啦，佢呢個超級無敵有嗰種即食佛跳牆嘅感覺。首先個汁勁鹹，一啲鮮味都冇，真係得個鹹。就算係你話嗰個鹹之外，隔離嗰個味叫鮮味嘅話，我覺得都叫鹹臭味，因為佢會有種旱味喺度嘅，一啲都唔係鮮嘅，同鮮係冇關係嘅。呢個試埋佢其他海參同花膠。呢個海參咧就比較厚一啲，睇個環節面咧係比較厚嘅，所以口感咧係比較好嘅，彈牙一啲。但係咧都係一咬就碎嗰種感覺咯，即係稍微發得有少少過咗籠咯。發過籠嘅參咧，其實一煮啊係會縮噶嘛。咁你個收縮啊太勁嗰陣時咧，佢係會破壞咗佢入邊嗰啲細胞，所以咧佢就會冇咁彈牙，就變咗做比較 hea 比較一劈嘅感覺。咁佢而家咧就係嗰種感覺啦，所以就覺得只不過一條海參咯，寫佢花膠。軟滑嘅花膠冇咩腥味，亦都唔係好似花膠。花膠嘅話咧冇腥味，亦都冇臭味，亦都冇咩花膠嘅香味，所以咧就食緊一樣稍微有啲軟滑口感嘅嘢咯。呢份佛跳牆出品咧，我覺得就麻麻地啦。如果唔係食咁大力度嘅套餐咧，我建議就唔好揀呢個佛跳牆啦。呢個有啲鹹，個湯真係好鹹，鹹到離譜啊！佛跳牆裡面咧都有啲魚翅㗎嗱，呢個。少少啊，其實咁細汁翅咧，依家都唔少錢㗎，因為翅係升咗好多。翅同埋嗰啲原貝都係升到嘭嘭聲。呢個魚翅咧就唔得啦，口感唔係好彈牙，嗰啲一絲絲嘅質感啊，同啲麵線差唔多咁嘅程度㗎咋，咁啊都冇腥味嘅，但係因為個汁啊太難食啦，成分都係唔合格嘅，唔好食咯，簡直係。咁依家廣州食20頭鮑魚咧，一般係可以有兩種選擇嘅，一種咧就乾鮑，一種咧就即食鮑魚。即食鮑魚嘅話咧，即係廠家幫你發好咗嘅，連埋個鮑汁一齊賣嘅。一粒裝咧大概就係40蚊有找。咁如果係平啲嘅半斤裝，即係一包入邊有10粒嘅，都係20頭鮑魚，就圍到大概係35蚊左右一粒嘅。咁至於乾鮑魚嘅話咧，一斤係500蚊左右啦，500克嘅價錢。咁圍到落嚟一粒咧就大概係25蚊，咁計埋燈油火蠟，所以乾鮑咧大概成本係50蚊嘅，而嗰個即食鮑魚咧其實都差唔多啦，都去到40幾蚊啦。咁我哋講嘅咧係南非鮑魚喎，咁如果再差啲嘅大連國產鮑魚咧唔使呢個價㗎。咁至於靚啲嘅澳洲鮑魚啊、日本鮑魚就會超越咗呢個價錢㗎。睇下呢度俾嘅係咩鮑魚啊？先400幾蚊嘅套餐啫喎。南非20頭乾鮑扣白天菇啊，咁仲搭咗半截嘅秋葵，個樣咧就夠晒高檔，上得到台面㗎。咁呢個套餐咧係包咗2份嘅，一人1份都有得食鮑魚，仲有20頭嘅南非鮑魚。咁睇一睇呢隻鮑魚先啦，嗱，其實睇得出咧佢係乾鮑嚟㗎，呢啲毛毛咧係呢種好密嘅，一睇即係南非鮑啦。大連鮑係仿唔到嘅，而且咧佢成個身咧係比較平嘅。我哋啲大連鮑咧好中意係攣埋一齊嘅，咁搭嘅菇咧同個鮑魚差唔多大細嘅，所以成個排場咧係有㗎，係比較靚㗎。依家就切開隻鮑魚睇睇啦，燜得到唔到位先，燜得到位啲鮑魚咧其實好切嘅。咁佢咧係完全唔會話食刀嘅，所以係咁以就可以食得開嘅。切開咗就咁樣啦，睇佢入邊嘅。好綿密嘅鮑參係冇溏心嘅，普通嘅南非鮑咯。咁食嗰陣時咧，梗係唔係好似展示咁樣咁大隻啦，咁大隻有鞋嚼啊，切細嚿啲，試一試先。有嗰種鮑魚嘅香味，不過煨得唔係好入味。入味啲咧就好食嘅，因為佢口感係幾好嘅，唔會話過分軟熟，但係咧就好容易咬咯，係啱好嘅咯。但係你 feel 唔到咩叫高級嘅鮑魚咯，佢只不過好入門嘅味道咯，同埋好入門嘅口感咯。同鮑魚一樣大嘅菇啊，咁佢咧就叫佢做白天菇嘅，我哋咧就覺得就普通一隻花菇咯。咁菇咧就唔係跟大細嚟定價錢嘅喎，其實咧係跟菇種嘅，只要係實木菇咧，大概都係嗰個價啦。睇睇個菇嘅品質係去到邊啦。菇香味夠濃，而且口感咧夠晒爽滑啊！係一隻好食嘅夠大隻嘅菇啊！而且咧唔係嗰啲倉底貨陳咗唔知幾多年嘅菇啊！呢隻菇係揀得幾靚啊！
佢又唔會太過拆自己招牌嘅。雖然個套餐先400幾蚊，但係俾嘅嘢咧都唔會太差嘅。雖然咧就全部都係入門級別，但係如果真係有心入門嘅話，試一試都係唔錯嘅，好過食嗰啲即食嘢啊。五穀雜糧梅花膠，咁上面咧係灑咗好多嘅芫荽嘅。咁睇到有好多嘅米之類嘅嘢㗎，就係佢嘅五穀啦。咁睇完咗啲配角，係時候嚟睇睇呢個主角啦。哇，好大嚿花膠啊！呢種咁短度嘅花膠咧，冇睇錯就應該係雞蛋膠嚟嘅啫。咁啊，一斤嘅價格咧唔貴嘅，100頭左右都係400零蚊嘅啫，唔差嘅，但係亦都唔係好好，唔算好腥咯。不過膠質就唔係好豐富嘅咯。你試一試個湯先啦。個湯口感咧係幾地嘅，仲有少少蔬菜嗰種脆喺邊嘅，但係本身咧係冇咩味噶咯。哦，都唔係嘅，叫有味嘅，有一種米嗰種巷味喺入邊。試試佢嘅花膠啦。嗱，睇樣咧就好大嚿嘅，但係再大嚿都冇用，唔係啲咩名貴品種，就好普通嗰啲兔仔嚟嘅啫。哇，不過真係有啲大，試一試啦。佢最神奇嘅喺呢個花膠入邊咧，仲笠咗隻花膠咯，咁樣嚟顯得好似厚一啲嘅咯，所以佢就會咬開一層，誒冇嘢，之後又可以咬開一層咁樣咯。但係好明顯睇得出啦，入邊係仲有一隻花膠喺度嘅，就兩隻咁樣疊埋一齊嘅咯。好清淡嘅成碗湯，唔鹹，亦都冇味精，就係食一種好清爽嘅蔬菜嘅味道咁樣咯。但係顯得好似唔係好食咯，太普通啦而家。咁佢隻花膠咧都係冇味道入味嘅，所以就主要食口感咯，有少少脆爽加滑嘅，咁啊冇腥味嘅，就咁咯，冇咩特別，就好普通咯。呢份咧係有機時蔬啊，係每人一碗嘅。呢個送上嚟咧就真係有香味嘅喎，有海鮮嘅香味啊，隻蝦係好鮮甜嘅感覺啊，聞到佢個香味㗎。而且咧呢時蔬唔單止得菜㗎，仲有啲菇粒啊，仲落啲蛋白添啊。聽個名咧就好普通，但係睇個樣咧就好豪華。我對呢個餸咧就比較有期待啦。咁湯咧係冇咩油喺面嘅，試試個湯先。好香嘅菜湯味嚟㗎，而且係好濃嗰種菜湯味嚟㗎，有啲似媽媽煲嗰啲菜湯啊，有種健康嘅感覺，而且係好自然嘅。試咗佢呢隻大蝦先，嗱攣嘅隻蝦，而且你睇個紋理咧就唔似嗰啲冰鮮蝦㗎，即係淥熟咗之後咧要剝殼嘅，所以佢係會有啲瑕疵喺度嘅，就唔似嗰啲冰鮮嘢成隻得咁靚。試咗佢先，但佢隻蝦超鮮味，真係勁鮮味。雖然口感咧就唔係原味，佢有少少太過粗械咯，唔夠嗰種脆爽啊，但係都好鮮味，而且係緊實嘅，就比較似係新鮮蝦咯。個鮮味好正啊！嗰個一上嚟嘅香味一定嚟自於佢，之後就係佢啲蛋白同埋佢啲菇粒啦，真係好多料啊！一碗時蔬個名好普通，但係個樣同埋啲料真係好豪華。菇夠軟滑，好爽啊！成份湯冇問題喎，呢份係好食喎。呢份同個翅都係比較直嘅喎。招牌炒飯，呢個炒飯聞上去咧，雖然好香，落嘅料咧都好足，不過睇真啲佢啲米係合成米喎，呢一點就差咗少少啦，但係都試一試嘅味道啦。呢個飯好有鮮味，嗰個瑤柱嘅鮮味一入口就已經 feel 到啦，好有鮮味。不過啲米咧就唔麻麻地咯，普通咯，唔夠彈牙。佢呢個合成米又幾冇靈魂喎，人哋合成米起碼有個彈牙，佢反而連彈牙都冇喎，有少少細碎嘅感覺喎。但係勝在佢真係有落嗰啲元貝絲咯，所以個鮮味咧係幾明顯幾濃下嘅，成個感覺咧都唔錯嘅，但係個米差啲咯。沙律鵝肝個樣咧係好靚嘅喎，嗱上面呢個金黃色啲嘅咧就係鵝肝啦，咁喺鵝肝嘅最上面咧就淋咗沙律，下邊咧就鋪咗一塊韓國嘅包。有擺盤添嘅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香脆嘅菜式啦，所以就一定要趁熱食啦。哇，太香脆啦，我發覺冇可能用刀叉食到啊，所以就抹乾淨隻手開叉。都幾香喎，食落去唔會太油喎，比預期好好多喎。入邊嘅鵝肝仲要唔腥添，口感真係好沙質啊，幾濃稠，個油感幾好，幾香。喺外邊炸過，所以外邊係有硬脆嘅質感咧，入邊就係嗰種哇超爆油嘅流沙嗰種質感啦，而且係有肉香味嘅。下邊個包咧提供少少煙韌嘅感覺嘅，味道嘅話就輕微嘅鹹香咯。
不過始終鵝肝油性太大咧，呢度仲要俾料咁足喎，食落去一啖就已經覺得有啲滯啦，即係只能話呢樣食材嘅短板咯係。不過味道會有少少苦味啊，唔知係咪因為上面油炸喺度炸得唔係好好啊，有啲燶啊，有啲咁多苦味，拉低咗成分嘅體驗咯。蒜蓉粉絲蒸龍蝦係半隻龍蝦仔，而且得一份嘅咋。呢份菜上到嚟咧係好拿手嘅，因為佢連碟一齊蒸嘅。龍蝦上面咧係滲咗好多嘅蒜蓉嘅，堆到夠晒水。炸咗呢嘅葱花，下邊咧就有好多嘅粉絲啦。豉油咧就唔會太過多嘅。呢個龍蝦咧係小青龍嚟嘅喎，而且咧都幾大隻下㗎。我而家睇睇佢啲肉啦，都幾大嚿㗎，仲有膏添喎。我撐下先，半隻龍蝦就有咁多肉啦。呢龍蝦真係好新鮮喎，好鮮甜啊！呢肉又夠爽喎，彈性喎，成個調味就清淡嘅龍蝦鮮味咯，幾好啊！試埋下邊啲粉絲啊，成日都話啲粉絲索晒啲汁啊，之後佢都係精華嚟嘅。呢個佢啲粉絲係夠晒多，而且咧係呢種比較幼條嗰種啊，唔係嗰啲好差嘅粉絲。試試啦！係粉絲都係爽口嘅，幾好啊！啲粉絲唯一弊端咧係佢蒸得有啲少少太過 hea 咯。佢有啲粉絲啊，見唔見係冇掂到個汁嘅，所以嗰度咧係會蒸得太乾口，咁會稍微偏硬咗啲啲㗎。手磨龍王杏汁燉官燕係每人一碗嘅，份量都幾大啊，而且有一大劈嘅燕窩喺度啊！我哋睇睇呢燕窩，好明顯係燕窩嚟㗎，肯定唔係雪燕扮㗎啦。咁啊，睇到啲絲條都幾長下，幾清晰下嘅。下邊個杏汁咧都夠晒白㗎，係好濃㗎喎。睇上去咧係有少少沙沙地嘅質感，似係手磨㗎，聞到有杏仁嘅香味㗎。咁啊，開餐試一試啦！呢個係甜品嚟㗎，亦都係最後上嘅一道餸。麻麻地，佢嗰個手磨杏仁。首先唔知佢使唔使磨先，因為我覺得佢過分濃郁，濃到俗啦已經係，個杏仁味太過濃啦，完全的咁多燕窩有嘅蛋清味都係冇㗎，而且個燕窩咧口感係太過絲條啦，佢唔彈啊，即係一係就發過濃，一係就煮過濃，反正就最後個口感就只不過有的咁多嘅絲條喺度咯，佢唔 feel 唔到係燕窩㗎喎，就算落咁足料我都係 feel 唔到有蛋清味啊，燕窩嘅好啊，一啲都 feel 唔到咯。即係如果喺我眼入邊，佢係一個唔合格嘅燕窩，簡直係叫嘥料咯。咁當然，如果佢用嘅料本身就唔係好好㗎，咁就隨便啦。反正佢就唔好食。睇落去咧就根根都係料啊，大把燕窩啊，但係食落去真係 feel 唔到佢咯，根本就感受唔到燕窩嘅好，唔係一個好嘅入門燕窩甜品咯。同埋佢嗰個杏汁啊，點解濃到咁誇張嘅？濃得好過分啊！佢呢度咧仲有打卡收藏嘅活動添啊！可以免費送水果或者係點心㗎，不過我哋咧食得太飽啦，所以就唔參加啦。我覺得呢間餐廳最大嘅問題，佢衞生情況麻麻地啊，有好多蚊，好多小黑飛，仲有呢隻係蠅啊，反正好似寵物大集會一樣啦，活都唔走嗰種添啊。由我坐低喺度到食到依家上齊坐啦，你睇下佢係真係好多呢嘢㗎。呢度以前係碼頭啫，咁依家都唔賣海鮮啦，唔應該有咁多呢蚊蟲喺度啦吧？今餐咧，我覺得性價比都幾高下㗎，12個餸先使咗400幾蚊啫喎，有啲餸咧仲要係位上嘅添啊，仲要呢度俾嗰啲包心刺肚啊，都係堅嘢嚟㗎，唔係啲預製嘢，係手工製、手工浸、手工發㗎。咁依間咧係連千海銀針呢咁複雜嘅菜咧都有得做預製㗎啦。我哋批發市場咧先至賣120幾蚊一隻咋，翻去嘉義就可以上台㗎啦。所以就多咗好多餐廳有呢味餸㗎。咁佢咧就真係一個好入門嘅包心刺肚套餐咯，雖然味道同埋口感咧都唔係頂級嘅，就適合對呢啲菜好好奇人啊，同埋就比較中意食包心刺肚嘅人咯。因為咧佢性價比係確實幾高下㗎。呢個咧係呢餐飯嘅總體感受，咁可以講講埋佢嘅個人感受嘅。我同小伙伴咧都覺得今餐飯之中最差嘅咧係嗰個佛跳牆啊。我覺得咧佢味道係鹹到發苦嘅，小伙伴咧就覺得佢唔單止鹹，佢仲好腥添啊！佢咧原話係咁樣講嘅，佢話：食過咁差嘅佛跳牆，我先知御外灘嘅佛跳牆係幾咁正啊！
所以話食呢樣嘢咧，有對比係好有傷害㗎。食夠好嘅咧，就知道差嗰啲咧有幾咁離譜㗎啦。所以咧，佢而家都成為咗一個識食佛跳牆嘅人啦。咁佢仲話咧就係個鮑魚啦，覺得佢唔入味嘅，我都覺得佢唔入味啊。雖然係發得幾好，但係唔入味就真係有啲離譜。話晒嗌一鮑魚，最出名唔係應該係鮑魚嘅咩？不過佢呢度嘅炒菜咧就幾好啦，特別係個小青龍啊，同埋嗰個時蔬啊，都係好正嘅，味道好鮮㗎，用嘅料咧真係好㗎，即係出品唔錯㗎，只不過一分錢一分貨咯，所以其他嗰啲名貴菜式就顯得比較普通咯，就係一個好入門級別嘅套餐啦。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可以俾身邊嘅朋友仔咗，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